先嘅一開始都係短短嘅，咁啊分開呢隻就喺偏音 band 街度，隻蟹貨嚟應該係。咁今條片就會開始片啦，就慢刀牛刀咁一刀第一刀嗰度咧就會拍晒好多佢嗰隻鬧嘅俾大家啦，有不同嘅拍聲俾大家聽啦，咁中間就唔講嘢啦，咁然後刀流咧係呢個北刀呢個打其實比較好啲嘅片咧。細刀咪成咗5個交替咁啦，咁一開始都係先下啲片嘅嚟試下啦，開咗佢，咁樣就佢呢隻咧就要送呢個水貼啦，不過商家原廠水貼大家都知比較苦難，雖然唔錯咧，佢哋出邊嗰啲即係坊間嘅水貼咧係會都仔細地即係啲衣服嘅合貨即係唔高咁大咧，都真係比較容易爛，可以拍到自己知啦。都喺呢個低溫整隻嘅時候就都試下啦。咁呢隻咧就5萬個車頭一個叫第二男主角啦，卡姆林嘅名字嘅，咁樣就佢嘅機體啦。咁但係咧今次我就應該唔會整佢嘅配色㗎啦。咁咧因為咧 Macross 7咧即係一套童年嘅回憶嘅動漫裏面咧佢就有即係巴薩尼嘅紅色啦，咁樣2隻啦，之前有㗎嘛。之後咧就今次會用佢咧，因為佢其實同呢個女主角咧應該叫香港嘅名就叫美麗露啊，咁樣咁anyway 咁咧就會做佢嘅配色嘅，咁樣就。
溝咁樣嘅。咁咧你見到啲湯口咧，通常就因為我會噴顏色啦，咁所以咧我就即係啲湯口嘅顏色嘅最緊要咧就個湯口夠平咁樣就 OK 㗎啦。咁所以就削嘅時候咧，我要即係最主要用削，即係用筆刀去削嘅時候咧，就削完之後摸一摸嗰個湯口位啦。如果你手指都摸到唔同，仲有啲凹凸嘅感覺嘅話，即係咧你削得唔夠啦。咁同埋咧，我就會削嘅時候咧，就會兩邊都削少少。即係點樣咧？之後順住一個方向啦，沿住個方向咁解咧，你削完之後都用另一邊咧睇下你呢個湯口有冇機會咧，其實係有啲凹凸位你削到。咁兩邊都輕輕咁削嘅時候咧，啱啱好嘅啦。咁然之後成一個手勢咧，係即係會有角度。湯口位嗰個方向以前咁樣，講翻補充翻頭先嗰個角色啦，咁Marco 7都係即係我嘅一條角色啦。咁就我細細個嘅咧，即係咁樣子都儲咗細細個窮啦，到咗零用錢咧，就可能幾蚊咁儲咧，儲咗一定嘅錢之後咧，就一口氣就買咗佢嗰套嘅即係Marco 7 DVD box set 啦，即係以前嘅 DVD 嘅年代咁樣就即係嘅一套動漫啦，咁啊先至成40集咁樣嘅。然之後就即係喺屋企度一個暑假就好似2晚就煲晒成套嘅 Marco 7啊，超星賽7啦。咁應該都係呢套經典嘅即係歌星去做一個嘅即係一個有好多元素嘅一個嘅動漫。之前我就即係買咗佢男主角嘅巴塞羅那嘅標嘅 VF 可以，我買咗2隻，一次過咧就分別做咗金屬色同埋一個比較實色嘅紅色俾佢咁樣啦。即係嗰陣時有見到佢嗰個單張嘅就話有呢個即係VF22S 嘅圖片咁就有啦。咁就嗰陣時入邊咧好似限量版嗰啲就買翻嚟嘅。即係開始入到呢個 Premium Bandai Japan 咁，但係呢隻喺 Premium Bandai 好似係大貨嚟嘅不過買咗就算啦，出條都差唔多大型嘅嘛，於是就擺咗好耐，因為又唔係即係對於呢部機人有咩係個 Marco 7嘅，咁但係而家我見到好似坊間都冇主角機嘅模砌啦，首先有咩好特別嘅買一對主角即係女主角即係嗰個標一樣，可能啲位都修改又運改到啦，咁佢啦好於是就終於開始呢個山色大計啦，就呢個大隻啦，呢個應該好快，依家應該就仲即係晚就應該就都訂到嘅神龍高達同呢個雙龍高達啦，嗰兩隻分別就係一隻係呢個 G 系列同埋呢個 W 系列啦，即係嗰個年代就係 GWX 啊嘛，咁兩個系列嘅兩隻龍都有啦。咁就呢隻就希望慢慢做啦，咁睇下之後再點啦，大家請留意啦，拜拜。